嚟自汕頭嘅事頭婆今日做款家鄉美食鹹菜胡椒豬肚湯。呢款湯比出邊食肆做得出色，要配搭呢一款好多人都唔識嘅胡椒係關鍵。咁呢一款充滿家鄉味道嘅靚湯，我哋喳喳林去片進行教學。如果你叫我減肥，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。一講健康我就飄離，白飯山滿唔見得貴。我哋首先準備新鮮豬肚一隻，處理乾淨隻豬肚，我哋首先落少少鹽，跟住落適量嘅生粉，然之後將表面呢，我哋係搓乾淨佢先。個表面我哋進行咗深度 SPA 咗之後，我哋用清水清一清乾淨表面，跟住我哋將個豬肚呢就反轉開佢。我哋同樣嘅步驟，灑少少鹽，跟住再落啲生粉，將豬肚嘅內籠亦都進行深度嘅清潔，如此重複呢個動作2-3次。跟住將內籠黃色嘅呢啲物體呢，我哋一定要徹底咁刮乾淨佢。咁接下來呢，就清洗呢一條粉腸，我哋兜嘢插落個水龍頭嗰度，用個事頭婆嫻熟嘅手法將佢進行清理乾淨，一定要將佢清理乾淨，否則陣間煲湯呢就會有異味嘅殘留。清理乾淨然之後，我哋就要剪走咗啲肥膏佢，最後喺個豬肚嘅內外呢，就倒啲白醋落去，跟住浸佢15分鐘，就咩異味都除晒㗎啦。呢度1斤嘅雞腳，大概1斤3到嘅隻骨，我哋抌啲薑片落隻煲嗰度，我哋將啲雞腳同埋啲隻骨呢進行飛水嘅動作，為咗劈走啲唔好嘅味道，我哋落翻啲飲死晒啲好朋友水滾，我哋撇走啲浮沫，飛水飛咗大概係分零2分鐘，我哋撈翻起啲雞腳先，啲豬骨繼續飛水飛佢5分鐘，啲豬骨飛完水之後，我哋呢就清潔翻佢，然之後備用。啲雞腳我哋剪好晒啲河馬腳夾嚟之後呢，然之後留翻喺備用。浸完醋洗翻乾淨咗隻豬肚，我哋落2塊薑片進行一個飛水嘅動作，記得加翻啲好朋友落去劈一劈味。豬肚飛水飛咗5分鐘之後，我哋撈起佢，跟住攞去清洗乾淨備用。胡椒呢一 part 我哋準備白胡椒15g，黑胡椒大概7.5g，跟住到呢位主角青胡椒，佢係胡椒未成熟嗰陣時就已經收割，香味清新，辣感較溫和。我哋同樣都係落佢7.5g，跟住我哋將老中青3種胡椒進行呢個炒香佢嘅動作。正所謂香料唔炒香，我哋點燜點煲都唔夠香。炒到啲胡椒好似咁樣跳舞之後，我哋就滗起佢先，然之後用呢一隻嫻熟嘅波魯斯嘅手揸住碌嘢，我哋將啲胡椒舂碎佢，舂到佢咁嘅狀態就 OK 啦，唔好舂到佢太碎。我哋將50g嘅金華火腿，我哋切到佢咁樣嘅大細先，想將啲金華火腿嘅香味激發出嚟，我哋先將佢煎香佢，煎到兩邊咁樣嘅狀態之後，我哋呢就拎翻起身留起身備用。水滾之後，我哋將啲豬骨、仲有薑片同埋收好咗夾嘅雞腳，仲有煎香咗嘅金華火腿，仲有舂碎咗嘅胡椒，我哋全部一手太車晒落個煲度先。大火煲起咗啲水之後，我哋將件豬肚都放埋入個煲入邊，先大火煲佢15分鐘，然之後轉細火煲佢1個鐘。呢度600g嘅鹹菜，我哋洗一洗佢，順便沖一沖走啲鹹味，然之後將啲鹹菜切好。呢啲咁好味嘅潮汕鹹菜呢，事頭婆不斷喺度偷食。燒熱咗隻鑊之後，我哋落翻少少豬油落去，然之後將啲鹹菜呢掉落隻鑊嗰度呢，就炒乾佢。將啲鹹菜炒到佢乾晒身冇晒水之際，就將啲鹹菜抌落呢一煲煲咗1個鐘頭嘅豬肚湯嗰度，我哋再煲多佢20分鐘，全程煲咗個半鐘頭。我哋呢就滗翻起嚿豬肚，跟住輕輕篤一篤嚿豬肚，輕鬆穿過去，咁呢嚿豬肚就燜好啦。咁我哋呢就將嚿豬肚切開佢先，事頭婆真係中意切到咁樣嘅形狀，情有獨鍾啊！齊齊整整將啲豬肚切好咗之後，我哋抌翻落去個湯煲度滾多個2-3分鐘，然之後再落翻少少蒸鹽落去，咁呢一個鹹菜胡椒豬肚湯就大功告成啦！夜晚黑出去應酬飲死晒啲好朋友呢，翻到屋企飲翻個咁樣嘅湯，哇！簡直係疏光。俾個關注我，方便就揾到我。